聽你咁講，好似好認同格倫菲爾咁喎。對啦，格倫菲爾嗰度咧，同我哋照完 CT，然後繼續去決定種幾多隻牙，同埋每一隻收費幾多咧，都講得好清楚俾我哋聽。咁啊，隨我哋嘅意願咧嚟到去決定種幾多隻，同埋點樣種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咁樣入咗格倫菲爾 Goodfield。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喺格倫菲爾種牙嘅體驗啊？好老實講，一坐上個雙牙醫嘅椅嗰度咧，係有啲驚，同埋有啲顫抖嘅。驗過晒嗰啲血糖啊、血壓啊，同埋一切好穩穩陣陣。呢個純粹係一個心理上嘅克服到佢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再加上牙醫啊、啲助理咧係好親切咁樣安撫住我。